我冇意識。膝頭哥啊，冇晒得嚟明嘅，撳翻你個本位先。哇，實晒喎，痛我，掛住過咗你隻頸。哎呀，靚仔咗，俾肥仔撳得多嘢未見㗎，10蚊雞。鬆晒，舒服。呢度。即刻風翻嚟咯，安全啲，我睇你咁中意喐嚟喐去，我驚啊！都係綁時好啲喎。而家唔綁，唔知係跳嚟跳去啊，又換燈波啊，真係唔知係邊個特登 book 俾你睇。唔係睇到人哋嘅走廊冇燈啫。好嘛，咁好事。幫人哋換咗，幾好。你幫我講咪幾隻？哎呀，我 Mr. Chong 喺嗰個邊喺度3蚊，全部都認識。哇！即係大家都住嗰度。係啊。我想放下我呢個成日痛。成日痛哦，跟住嘢，痛嘅，心一走晒位，呢個咁樣推上去啊，嚟到呢度，咁樣痛咗啦。呢個咁推落下低咧，咁樣都好唔舒服咗啦，痛啦。所以呢個上咧又係棘住咗，呢個落咧又係咁棘住咗。幾耐咗呢個？睇有半年。好放鬆嘅。咧讀個聲咗先。唔使驚，唔係我手嚟嘅，唔需要擔心。跌咗。讀聲咯，呢試下呢個手上，呢個手落，呢個咁樣推上去。鬆咗，落第4，啲，啲仔肉啱咗，獅頭婆，呢隻係冇先，呢隻少少實質。做咩我呢個筋有時走出嚟個 block？碌出嚟啊！試下點先，咁上，痛咯。唔係碌，係走氣啫。你睇呢隻手啊，呢隻手推上去，呢個冇事，呢個彈性嘅。係唔係走氣？呢個腫出嚟咪係你呢條筋啊歪咗，所以有時睇特別腫，係唔係腫，係歪咗。我諗住我剁菜整到你。唔係啦，俾菜剁到你啦，上到嚟呢度痛啊 ，TONG 痛。我諗住幫我拗手，呢個立得痛咗，好啦，再吹翻上嚟啊，係咁樣，喺下低上高上。好啦。聽日。幾多點啊？下晝冇位。夜晚啊？下晝第一幾日冇開，第二條用點啊？冇，夜晚冇，只有下晝。聽日下晝幾點啊？你去12點1點得冇？哇，12點1點，等一陣啊，我再俾你知。企到2點啊。因為聽日又12點。好。又。因為拜一佢冇開嘅。好，拜一冇開。依家上。啱咗，唔係啲細嘅。Hello. Yeah. 好嘅，而家再 check 啱用，就睇你個肩膊。兩隻手好，手指穿手指，翻返落去隻腳一陣咧。哇，咁攰啊！喂。啱
咗，滴翻咗。你簽落去我都得咗。係啊，都唔使成日滴滴答答答掛住我啲心，全部啲骨頭掛住我啲。好，記晒陣啊！係啦，睇翻你腰骨先。嗱，呢個第一盤，撳呢個第三，呢個第四，呢個第五，呢個第三、第四、第五，呢度呢個咧棘晒佢，呢個棘晒佢，呢個棘晒。右手掂，撳耳仔，呢個腸。哇！幾大聲！撳呢第三、第四、第五，呢度打落去撳，輕鬆咗。Very good， 腹翻打側瞓啦。我唔係聽日唔得就拜二下晝得唔得？你睇下，你俾我知時間佢。係 good， 拜二朝早就得，朝頭早晏晝都得。我係3點開工啊。咁1點先食咯。好啊。OK，咁我俾嗰個時間佢好啲。好呢邊啊，拜二啊1點都得，話喺實晒啊。跌咗先有得㗎。開手。全部腰骨都冇手，係啊。鬆咗先，好，另外一邊。腳直呢個腳彎，冇錯。係啊，又係10度晒咯，硬硬曲曲，所以腰骨好冤，好唔舒服啊。喺度嘅。開咗，心啊，肌肉實晒喎你嘅，要點就算。啱咗，呢個睇上高啊，係人神經線啊依家。好，睇你神經線響度，呢個第3，同我呢個第4，好唔舒服啦。呢個第5開始實最其實係呢粒啦，所以呢粒咧就會影響到呢度咁樣落好近，同翻5個手指位，所以個身咧又實實緊緊，好唔舒服，影響到膝頭哥又係緊緊實實，所以睇下你個右腳。做咗上我單腳都痛。單腳都痛啊！單腳又呢個盤嘅咯喎，呢粒棘咗，第4，呢個第5，呢個腳都正正。呢度2粒好緊要啊！呢粒同呢粒，所以單腳都冇力。呢粒，所以影響到呢隻腳咁樣開咧，係抹唔到，好痛。呢個咧就，喂，翻到去，呢個收到棘住晒。好啦，整下舒服晒㗎啦，棘咗位啫。口氣，放氣。1、2、3、4，合住啲。1、2、3、4 ，very good。放鬆鬆啊！呢個開翻嚟啦，你成個盤棘咗。棘咗先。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 ，very good。好高。2、3、4，開晒，開翻隻盤位。哎呦，幾實位嚟？2、3，靚晒啦！依家，不如我今晚可以表演。表演開一字嘛？好，試下先。呢度啊，呢個第3、第4、第5。嗰個成績3、4、
好辛苦啊！呢個 Kitty 啊，你擔腳啊攞腳，哇痛到有啲着褲啊。着褲好困難啊！依家就嚟呢邊抹腳啊，識笑咯！哎呀，最開心係睇你笑啦，你笑冇聲，飲醉酒笑容得意。都唔記得我。記得最開心。幾時再安排翻咁？好啊玩！得最少。嗱，依家可以到心口都得，依家抹腳又得，膝頭哥撳又得，呢隻腳彎又得，日開又得，呢邊開又得，咁晒你舒服咗好多。好啦，開翻兩次個頸腰骨啦，起好，buat lagi tu. Oh, lagi satu. Bukan itu. Oh. Okey, langsung akak lah. Wow, 你重咧你又唔信，又減肥啦，好似我咁樣。減定。可以咁唔敢出聲咗係，到你去死就痛到你，好放鬆嘅。上落左右，基到成個身體啦。啊，紅一聲咗，落到面筆，高咗2寸，即刻都鬆咗。即刻都鬆咗。嗱，而家咧，你隻腳最困擾係呢個啦，呢個點彎，係咪咁樣？呢個咧？哇！咁喺邊可以一字嘛？有第三，而係收晒。同你神經線滑紋卜卜。呢度咧，第三，哇！淋杯豆腐花咁樣。第三最痛係呢咯，頭先痛到，哇！痛到命都冇。依家咧冇嘢騷擾你㗎啦，個鼻啱晒，好坐翻起身嘅，睇翻你嘅手指仔。預熱先，頭先係最痛咯，所以就煮飯啊、切菜都辛苦啲。舒服咗，落第4個手指，我輕鬆咗，一上再一落，舒服咗。最其次喺後邊個筋腫唔係筋腫，喺呢度棘咗，呢個推上去。少少咧，但係嗰種痛唔同咗啦。頭先一痛，哇，痛到入心入肺嗰種，依家咧係腫咗啫，係啱咗位。有啲仔啊，係。呢度係腫咗嗰度，但係呢個上高冇嘢捉咗咧，佢就多2-3日就鬆晒。對啊，鬆晒咯。好似你後生咗咁樣嘅。應該係嗰度吹咗啲風。嚟，我嚟影翻張相先。Thank you，哈哈先。係啊，哈哈。Thank you so much，thank you。開心。哎呦，開心。嘿啊，嚟，我哋影翻張靚相先。